歡迎翻到嚟奇靈怪怪。我今次都係揾咗3個唔同嘅鬼故，就分享翻俾大家聽嘅。首先第一個啦，就係有關於醫院嘅鬼故嚟嘅。咁就話說一個醫生呢，喺做完呢個急診嘅時候呢，就已經過咗12點午夜啦。咁佢諗住收工翻屋企啦。咁佢行到去呢個電梯門口，睇到有個女護士呢，就冇諗咁多，一齊搭電梯落去下邊啦。可惜呢，呢個電梯呢，去到1樓嘅時候仲唔停喎。佢明明撳咗1樓噶嘛，諗住1樓直出就翻去噶啦嘛。結果佢係直接向下去到 B3。咁去到呢個 B3嘅時候呢，道門打開啦。咁佢係覺得好奇怪啦。跟住突然間有一個細路女呢，就喺佢哋眼前嗰度出現啦，就耷低個頭就話：我想搭電梯喎。咁呢個醫生呢，本身個護士諗住開埋道門等佢下嚟嘅時候呢，醫生就即刻衝出去，係咁喺度撳掣喺度閂個電梯門啦。咁呢個護士咧就好奇怪咁喺度問啦：喂，搞咩啊你？點解你唔俾佢上電梯啊？唔入嚟唔得咩？跟住呢個醫生好驚訝咁望住佢就講啦：B3係我哋醫院嘅停屍間嚟嘅，大哥啊！醫院俾每個屍體嘅右手都綁咗條紅絲帶啊！你睇唔睇到佢哋右手啊？佢嘅右手就係有一條紅絲帶啊，大佬！因為呢個護士聽咗之後呢，就慢慢咁伸出佢嘅右手，陰陰聲咁笑咗一聲，就俾呢個醫生睇啦。條紅繩係咪咁噶？咁我覺得呢，呢個古仔呢，佢就又係一啲比較行嘅，即係比較多會聽到，或者喺以前細個後生嘅時候會聽得比較多呢一類型，因為佢都係一個轉折或者係一個反轉啊，令到你可能會覺得有啲心寒搭電梯嘅時候。咁我覺得佢呢個故事個架構 OK 嘅，但係始終因為我覺得呢啲都係比較冇嗰種內心嘅恐怖。第二個故事啦，就係有關一個留學生嘅故事嘅。咁話說呢位朋友呢，就喺菲律賓去加拿大度留學啦。咁喺呢個加拿大讀書嘅時候呢，因為佢阿媽比較擔心佢，所以就同佢一齊去，直頭住埋喺同一間屋仔嗰度去照顧佢咁樣啦。咁呢個朋友嘅書枱呢，就放喺呢個房嘅角落，隔離呢就有扇窗喺度嘅。咁呢位仁兄呢，就係非常之用功嘅人嚟嘅，但係呢，搬咗入去呢間房冇幾耐呢，每當佢諗住坐喺個書枱面前認真咁溫書嘅時候呢，就成日都感覺到有啲嘢輕輕咁敲一敲佢條頸咁樣嘅。咁初初呢，佢就以為係自己神經過敏或者有啲咩蟲飛過啦，咁佢就唔覺得太在意，覺得是但啦，唉。點知久而久之呢，成日呢都會感應到有啲咁嘅嘢敲佢條頸，只要佢一坐喺個書枱面前呢，佢就一直喺度感受到好似有嘢喺度鬥佢條頸咁樣。但係呢，只要佢一離開個書枱呢，佢就完全感覺唔到啦，即係冇嘢，再 feel 唔到有嘢掂佢條頸啦。咁佢就將呢個情況呢，就同佢阿媽講啦。咁佢阿媽呢，就揾咗個風水佬，就問下佢啦。到底發生咩事呢？我個仔。跟住呢，個風水佬同佢講：其實有好多嘢呢，你肉眼睇唔到嘅，其實呢，但係你可以試下用相機咁樣影下佢，可能就會睇到。咁於是呢，佢就叫佢啦，就下次如果再有呢種感覺，即係俾人敲條頸嘅時候呢，就即刻影翻張相，話唔定呢，就終於可以搞開謎底，睇下到底佢係蟲啊定係咩嚟啦。咁呢個人梗係半信半疑啦。咁佢覺得是但啦，咪聽咗都算咯。跟住翻到屋企呢，就即刻坐喺嗰個書枱前面溫書。咁唔過一陣啦，就的確係感覺到又有嘢喺度敲佢條頸啦。咁佢即刻大聲叫佢阿媽嚟：喂，有人影相啊！佢有嘢敲我條頸啊！咁佢阿媽即刻嗱嗱臨影翻幾幅啦。跟住呢，影完之後就因為嗰個佢呢個故事比較年代久遠啊，佢就攞呢啲相去嗰啲影相鋪嗰度沖啦。咁隔咗一陣，佢攞到條菲林嘅相翻嚟之後呢，佢哋呢就嚇到佢哋面青口唇白。點解呢？因為喺個幅相上邊呢，喺呢個佢阿仔啊個隔離啊係一個懸空咗喺空中嘅腳。原來
佢個阿仔一直感覺到有人敲佢條頸呢，就係一個上吊自殺嘅一個人啊，掛住咗喺空中嘅腳，係因為佢喺空中度一直喺度蕩下蕩下，所以先至會係咁掂到條頸，敲到佢條頸啊。咁我啊覺得以嗰個年代嘅故事背景嚟講呢，佢的確係有一個唔同嘅恐怖嘅。不過佢呢個嗰個層次呢，都係比較好似放個陷阱引你去知道佢到底係咩嚟，因為你一定係知道呢一樣嘢係一個靈異事件或者係一個比較詭異嘅事。佢一開頭就已經同你講人佢睇唔到嘅嘢喺度掂佢條頸，但係去到後尾呢，佢就發覺有一個方法可以認證到呢件事。呢個套路呢，都係好多唔同嘅鬼故都會用到嘅。我覺得佢呢個恐怖程度就大概又唔係話好高，又唔係話好低咯。第3個故事啦，就係關於紅衫嘅。咁啊，話說呢，我哋嘅學校呢係一個外語學校嚟嘅。咁有陣時呢，成日呢夜晚都會有一個着住紅衫嘅女仔，就深夜上門推銷啦。咁亦都係唔知佢幾時跳過咗呢個樓下實 Q 嘅。咁啊，日日夜晚都嚟，有一間一間房咁敲，有一間一間房咁敲。有人開門呢，佢就會問啦：喂，要唔要紅衫啊？跟住呢，嗰啲女仔呢，就因為真係好嘈啊，覺得佢日日嚟，大佬可唔可以唔好咁煩啊？跟住呢，佢就好嬲啦，就好大聲咁話唔要啊，唔好再過嚟啦！一連幾晚都喺度鬧，喺度鬧，喺度鬧。咁直至到又有一晚啦，呢個紅衫女人又嚟啦。咁敲敲咚咚咚，道門開咗啦，裏邊呢就衝咗一個女仔，就好大聲咁喺度對住佢嚟鬧，就話咩紅衫啊，好啊，你咁多啊嘛，我全部都要晒，幾多錢？跟住咧，呢個賣紅衫嘅女仔呢，就笑咗一笑，轉身就行咗啦，亦都冇俾任何紅色衫佢。咁喺嗰一晚呢，大家都瞓得好舒服啦，就冇人再嚟敲門啦。但係呢，第二日呢，宿舍裏邊嘅人呢，全部起晒身，就淨係得嗰個鬧嗰個紅色衫個女仔嗰個女仔呢，就冇起身啦。咁呢，佢嘅朋友同學啊，就覺得佢喂咁懶㗎，快啲起身返學啦，咁就將佢件皮咁樣揭開啦，就發現佢成身變晒紅色，就係佢身上邊嘅皮已經俾人哋剝開咗，啲血咧就流到四圍都係，睇落就好似着住一件紅色衫咁樣。咁其實咧，呢個故事咧，我自己細個咧都係有聽過嘅，不過咧就唔係有關於紅色衫，而係關於紅色馬甲嘅。咁佢嗰個故事其實個套路就同呢一樣啦，但係咧就係講廁所入邊有人賣一個紅馬甲啊。咁係我記得係我小學嘅時候聽過，就話說有一啲人啦，就會去，我唔知係學校嘅問題，定係話係啲同學生想像力豐富嘅，就會喺度講話咩？有人會喺廁所最後一格嗰度敲你門，如果你入去廁所嘅時候呢，佢就會喺度同你講要唔要紅馬甲啊，要唔要紅馬甲啊。咁啊個故事套路其實就係同呢個一模一樣。咁我覺得佢嗰個恐怖程度，我自己又唔係話真係會驚，但係又唔會話冇咩。細個嘅時候會有啲唔安心咯，自己去廁所嘅時候，但係大個真係好老實講，好難嚇到咯呢啲故事。